大家好，我係陳子謙律師。今日係2023年11月9號星期四。今日我想同大家講下公屋嘅混合業權同埋漏水嘅問題。最近都發生咗一啲投訴事件啦，同埋好多網友都有問我關於呢幾個問題嘅。咁我今日都會一一解答，同大家講下法律知識。好，我哋立即開始。今次嘅個案呢，係由東張西望嗰度報道出嚟先嘅。事發嘅單位呢，就係位於屯門良景村嘅一個單位，裏邊啊係牽涉咗3個單位咁多嘅，其中係包括一個樓上嘅自置單位啦。因為呢個樓上嘅自置單位呢嘅漏水問題，就影響到樓下2個單位喎。其中一個呢係一個公屋租戶啦，另外一個呢亦都係公屋嘅自置單位嚟嘅。根據片段可以睇到啊，如果大家想睇翻呢，都可以上網睇翻東張西望條片嘅，佢有上下集嘅。條片睇到其實呢，由樓上滲水落去樓下嗰2個單位呢，都係非常之咁嚴重嘅。其中除咗最普遍嘅牆身石屎剝落之外呢，漏水問題啊，直情嚴重到甚至影響到樓下2個單位係試過斷電嘅，即係電都冇喎，即係跳晒 fuse 喎，咁實在係非常之嚴重啊！嚇，斷電呢，小則就冇電用，黑晒啫；大則可能會引起火警嘅，因為電係一個好嚴重嘅公共設施啦，可以咁講。樓下2個單位嘅苦主住客當然係好慘啦，佢哋2個都話，全部人都話係受到樓上漏水嘅精神同埋生活都係非常大嘅影響嘅，甚至啊連佢哋食飯嘅時候啊都擔心嗰啲飯餸啊食物呢係會受到樓上滴水嘅影響。你話幾慘呢？即係飯都食得唔安寧。經過調查之後啊，原來呢個樓上嘅漏水單位呢係由一個盲人租住嘅，但係奇怪之處就係在於呢，根據佢哋嘅街坊描述啦，呢個盲人嘅屋企呢係全部啲家私都包晒膠袋嘅，連佢度門啊都有一個黑色嘅膠袋封住咗嘅喎，真係幾奇怪，點解會咁呢？根據大廈保安嘅描述呢，呢個盲人呢係試過幾日幾夜都唔記得咗閂水喉，連浸埋條走廊添。跟住又全個地方都斷晒電咁樣，咁其實真係非常之有問題嘅喎。講真，個情況呢就講到呢度。咁之後呢，我同各位網友講下嗰個解決方法啦。咁正常啊，呢啲漏水問題，公屋嘅漏水問題呢係可以揾房屋署處理嘅。好可惜就係呢個漏水嘅樓上單位呢係一個自置單位嚟嘅，咁即係私人單位、私人業權啦。咁所以房署呢就變咗冇權處理啦。如果係要進行維修呢，首先房署係要聯絡翻呢個公屋屋邨嘅管理公司啦，跟住再由管理公司聯絡翻呢位盲人業主啦。但係亦都係因為呢，唔知點解啦，嗰個管理處又好難聯絡到個業主，係聯絡唔到呢位盲人業主嘅，就變咗令到一個維修工作呢就不斷拖延啦，就令到樓下嘅住戶啊受影響嗰2個單位嘅住戶呢苦不堪言，真係好慘。咁成件事呢，其實就到呢度。咁但係我想講一講啦。第一，我有2個睇法嘅，或者疑點啦。第一，一個盲嘅人當然係冇咁靈活啦，但係咪就係一個理由唔記得閂水喉呢？因為其實你會聽到水聲㗎嘛，照計。同埋通常呢，經過一啲 research， 經過研究話呢，盲人其實呢其他嘅聽覺或者其他嘅感覺都會特別靈敏嘅。第二就係話點解佢全屋都會包咗膠袋嘅呢？好奇怪喎！佢係咪知道間屋企根本就係漏水嘅呢？或者佢係咪專登開個水喉呢？咁呢個都係好奇怪。同埋第三就係呢個盲人業主點解會又聯絡唔到嘅呢？但係盲人都會聽電話㗎，都要住喺間屋裏面㗎，真係好多疑點。同埋最後會唔會根本嘅盲人業主係根本就係唔係住喺個自置嘅公屋單位裏邊呢？大家網友點睇呢？都可以留言話我聽，我都會做一回應嘅。大家網友係咪覺得好有問題，好多疑點呢？好啦，跟住我又講下混合業權嘅問題啦。
呢樣嘢其實都係公屋獨有嘅，可以咁講。呢樣嘢呢，因為之前一路都有啲公屋賣出嚟啦，變咗私樓啦，好多公屋呢嘅大廈都有混合業權嘅，都持續咗一段好長嘅時間㗎啦。咁好明顯啦，喺呢個一廈兩制嘅模式底下呢，其實呢個維修呢係有好多問題嘅，因為如果你全部租出去，全部係房署嘅，咁房署可以話事啦、維修啦，係咪？可以控制啲租客啦，因為用公帑啊嘛，啲租客亦都要配合啦。但係當有私樓嘅時候咧，就變咗要尊重私有產權咯。你唔可以隨便咁入去一間私人嘅單位維修噶嘛，亦都個維修費亦都係要個私人單位嘅業主負責嘅。咁就如果個私人單位業主好似呢單案咁，係揾唔到人啦，唔願意維修咧，咁就拖到不了了之，就好大問題啦。另外咧，其實呢個租置公屋嘅計劃咧，係原意係為咗減輕呢啲公屋住戶嘅負擔，係可以等佢哋咧平價咁買到呢啲公屋，等佢哋可以圓到一個業主夢嘅。其實係出發點係好嘅嚇，大家都知道啦。因為啲公屋咧係買得都唔貴嘅，但係咧好明顯房署就做呢個政策嘅時候就冇考慮周全啦。就變咗做咗出嚟就好心做壞事，變相有時候咧就令到呢啲買咗公屋嘅業主其實就增加咗佢哋嘅經濟負擔。因為頭先都講過啦，所有嘅維修管理問題變咗私人樓嘅時候咧，都係由一位私人公屋嘅業主俾嘅，咁變咗負擔當然會大咗啦，冇咗公家嘅幫手。咁其實睇到咁多問題咧，我個人咧對呢個出售公屋單位嘅計劃咧係有所保留嘅。各位網友又點睇咧？都可以留言喺下面話我聽，大家嘅睇法。究竟有冇真係出售公屋嘅業主咧、買家咧，都可以話我聽你哋睇法嘅，我都會逐一回應嘅。其實咧，房委會都有嘗試做啲嘢去減低呢個混合業權嘅問題嘅。較早前房委會咧都已經通過咗一個恆常化出售租者置其屋計劃嘅回收公屋單位嘅。個意義就係咧，將多啲嘅公屋單位出售，咁多啲私人業主就變咗佢哋可以增加咗管理公司嘅管理能力啦，變相減低咗房署嘅介入，咁變咗嚟講咧，呢個混合業權最後咧就變咗係管理公司可以話事，咁管理公司一次過統籌咧就會好過就唔拖唔水啦，一啲係房署，一啲係管理公司咁。其實我覺得呢個係慢慢係可以解決到呢個混合業權嘅問題嘅。最後啦，或者我講下我自己嘅睇法啦。其實我覺得咧，個出售公屋俾啲有能力買公屋嘅人咧，等佢哋圓業主夢咧係好事。但係咧，我諗同房署咧就要加快腳步啦，因為咧唔拖唔水，頭先都講過啦，唔係一個辦法嚟嘅。公屋租戶咧係會諗住，喂，我梗係靠房署幫我整啦，自置業主又會變咗係一個難題喺度，因為管理公司係管唔晒，咁就變咗兩頭唔到岸啦。都講第三次㗎啦。咁我希望房署真係可以做多啲嘢啦，快啲賣啲公屋出嚟啦。咁同埋如果可能可以制定一個政策，就係話有啲樓係淨係賣嘅，有啲樓係全部唔賣嘅咧。好啦，咁我今日咧同大家分析呢單公屋漏水同混合業權嘅個案就到呢度。大家如果覺得呢條片係講得好有養分嘅話咧，希望大家可以 CLS、comment、like 同 subscribe 訂閱我嘅頻道。除咗星期六日同公眾假期以外我會星期一至五每日一片，同大家講一啲社會時事啦，一啲國際新聞啦，一啲軟性新聞啦。最重要係用正確嘅法律觀點，等大家唔會受騙啦。同埋知道有咩可以做得，有咩唔可以做，咁咧大家就唔會誤墮法網啦。多謝大家。